我將抹手指做乜嘢？開始擺碌嘢喺度做乜嘢？有用。包水果可以，但我唔係包水果。呢個好粗魯。呢個係啦，又係保鮮紙，有咩用？哦，轉頭教你哋分享下啫。係啦，分享一下。Hello， 你好，我係辛辣麵。好耐冇拍片啦，咁我有啲嘢咧可以分享，因為別人分享俾我咧，我就想分享翻俾大家感受下，睇下幫唔幫到大家咯。如果幫到嘅，咁啊我就好開心咯。冇辦法啊，有啲嘢咧係隨心去做咯。咁好，轉頭話俾你知點做。拜拜。冇開冷氣，首先測咗先。我係冇化妝冇搽防曬，係搽護膚品咯，即係用護膚咯。其他嗰啲乜 Q 都冇搽，其一懶啦，其二慳錢啦。咁啊，最主要一樣嘢咧就係即係識過嗰啲人啦，或者有啲人咧啲皮膚 OK 嘅。譬如面部啊、頸部啊、腿部啊都 OK 嘅，但係我一個十幾歲、16、17歲一開始就有啊，就係濕疹。濕疹真係好煩，又要戒牛肉啦，又海鮮啦，你根本冇可能戒到噶，因為我已經戒咗牛肉噶啦，跟住海鮮久唔久食咯，唔係話長期食咯，咁所以覺得好煩。個濕疹喺邊個位置咧？個位置唔同噶，有啲喺面部嗰啲好慘噶吓，有啲喺身啊、成啊。我就喺呢個位置，見唔見到啊？唔好啊，我驚嚇親啊！就係啱啱好呢個位置咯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好多時咧，如果有藥膏搽嘅，咁我就會唔用類固醇咯，除非你好嚴重嗰啲咧，咁點講啊？醫生要你用類固醇，你咪用咯。如果醫生唔建議你用，你自己唔好用咯。因為你用類固醇用得多咧，皮膚係好薄噶，呢啲位好薄噶。你見唔見到啊？好煩啊！所以有時我着唔到短袖衫嘅，即係我出街好少着短袖衫嘅。咁我有時咧會搽啲 cream 咯，搽啲 cream 喺度咯。然後咧，係啊，唔緊要啦，會唔會傳染啊？唔知噶，應該唔會啩。我係伊達拉咯，咁我就揾呢啲紙咧，即係分享啫。你做唔做隨便你啊吓。咁我就會貼住佢咯，係啦，屋企冇開冷氣，貼住佢，係啦。貼住敷佢咯，敷佢20分鐘咯，敷佢20分鐘就搞掂噶啦。起碼如果你臨瞓之前敷仲好啲，佢夜晚唔好痕啊，即係唔會哇再拗又拗，好即係要比較麻煩啲咯。如果用呢啲咧，你黐落去咧，佢唔黏啊，我感覺上。同埋咧，你剪又難剪，處理又難處理。咁我哋好多時咧，我就會剪成10幾張嘅，10幾20張嘅。咁我嚟敷喺隻手嗰度，敷20分鐘咯。但係而家咧，而家新出有一隻藥膏咧，係咪新出？有人介紹我用一隻藥膏咧，話幾好喎。我早2日翻工咧，有個女仔見到我隻手咁咧，佢就同我講翻啦，因為太熱啦，咁我咪焗住着短袖衫咯，醜樣咪醜樣咯，冇計嘅係咪先？咁佢就介紹咗一隻藥膏俾我，咁我就諗住一陣俾你哋睇下咯。咁我試咗1晚，都 OK， 都唔錯吓。因為人一定有少少點講，缺陷味嘅，睇下多定少咯，係啦。咁而家濕疹嗰啲方面咧，好鬼麻煩，好難搞嘅，多錢都冇用啊，貴啊咁用，平又咁用，唉，用到我自己都好煩啊。
睇醫生又咁，唔睇醫生買普通藥膏嗰啲，哇，都幾肥。啊，唔好冇看問題。太多點講啊？太多人容易有濕疹啊，呢個問題。轉頭介紹嗰啲藥膏俾你，我敷咗呢度先啦。你冇嚟睇住我敷噶嘛，大佬，敷廿幾分鐘，你都唔好望住我廿幾分鐘啦，都會討厭啦。你冇嘢講，你喺度，你坐喺度噏啲冇養分嘅嘢，冇意思，啱啊嘛。要俾啲養分你哋。唔記得咗添，我拖地嘅，係關於拖地嘅。咁如果我拖地咧，我就會用咩啊？有人講嘅介紹過嘅，因為我哋木地板好煩噶，係呢幾年我先係會咁做咯。之前咧冇咁樣做咧，啲地板好容易起啊，好煩啊。用木地板係最煩啊，木地板啊。咁我用花露水咧，同埋鹽啦，同埋洗潔精嚟拖地。但係如果家中有小朋友啊，有寵物咧，就建議唔可以用。係啦，費事啲狗仔嚟諗啦，費事啦。咁啲小朋友啊，啲玩具揩到啊，咁都唔係咁好咯。咁啊唔建議咁樣做啦。但係如果你屋企冇小朋友嘅，因為我點解會落花露水咧？花露水咧可以有少驅蚊咯，心理上作用啊。我自己心理上啫，未必個個覺得OK 嘅，係我自己心理上覺得有少少驅蚊嘅作用。咁係分享啫，你中意做就做，唔中意做唔緊要噶，因為呢樣嘢係你自己選擇噶嘛，冇人可以哇強迫你咁要跟人哋咁樣，冇可能咁樣做法噶嘛。好啦，我轉頭介紹嗰隻藥膏俾你哋試下，我敷埋隻手先，係咁。嗱，呢個包保鮮袋嗰啲咧，搣開去，然後跟住咧剪，我會咁樣咯。快啲出道！如果人哋唔知道咧，要我做乜嘢添嘛？快啲出道，剪到咁嘅 size 咯。知唔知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咧，唉，好煩噶。你冇呢個病咧還可以，你有呢個病咧就麻煩啦。咩病咧？唉，我轉頭話俾你聽啦，即係唔係講啲負能量啊，而係好多人都會做嘅。咁咧，我就要搵個盒仔咧，就載住變咗一張嗰啲紙啦。你整唇膜得嘅，唇膜，但都唔建議人哋做啦，都 OK 嘅，OK 嘅，可以。哇，係咪我個鏡頭有啲問題咧？剪得太高，咁我就要搵個盒仔載住佢啦。唉，仲快嘅速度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個人喜好啦，我真係唔係好中意用呢隻嘅，呢啲啊。好難剪嘅，咁即係個人喜歡啦。你剪一塊仔或者搣一塊仔啦，係啦，你攞去做唇膜又得，唔做唇膜都得嘅。但係咧，你 keep 住佢好麻煩啊，所以我唔建議人哋用呢啲咯。我嚟做乜嘢？唉，轉頭話俾你聽啦，有用嘅，個效果保濕幾好，唔錯。轉頭同你哋分享。嗱，呢隻藥膏咧真係我唔認識嘅，個女仔介紹俾我嘅。咁佢嘅樣咧都幾驚噶，嚇死人噶。我唔係幫佢宣傳啊，但我用過係 OK 噶吓，俾你睇睇先啊。咁咯，睇唔睇到啊？係咯，希望你哋睇到咯。遮住我死人樣先，遮住樣先，好似好蒙喎，大佬，等等，蛇蠍膏啊叫，
抹一抹個鏡頭先，係咪好愚蠢嘅 KOL 咧？係啊，射揭膏啊！咁佢入邊咧咁嘅顏色嘅，打開咗，認住個顏色咁嘅，佢亦都有說明書嘅，同埋廠房嘅。嗱，哎呀，唔好好似幫人宣傳咁，即係起碼佢入邊有成分寫得好清楚嘅，安全嘅。不過懷孕嗰啲啊，同埋如果小朋友要搽嗰啲咧，咁要成年人監督之下先好搽咯。佢嗰度呢張紙有寫噶啦，費事好似幫人宣傳咁。但係我覺得係幾好咯，我用過差唔多一晚感受到，哇！佢都係咁同我講，佢一日啲感受到，我覺得好誇張喎。如果一日感受到，咁佢打開出嚟咧個顏色咧就咁嘅顏色嘅，係啦，好似粉紅色咁，藍色蓋。喺邊度買？淘寶咯，你認住啊！你驚就唔好買啊，真係唔好買噶。即係如果你覺得哇大陸嘢你都信得過，咁你唔好買啊，真係唔好買。因為我貴又買過，好多人都係咁啊，貴幾百蚊又買過一支，幾廿蚊又買過一支。咁佢咁樣講到嘅，咁我咪嘗試下咯。我覺得呢樣嘢，最主要佢入邊嘅，我睇翻佢個說明書咧，係入邊係冇類固醇咯，有薄荷葉嘅成分咯，有甘草啊。咁我就會咁嘅，搵牙籤，唔好用棉花棒啊，你會嘥啊。我會用呢啲咯，撩佢出嚟咯。你哋睇唔到喎 ，sorry。哎呀，唔係撩唔到，未開蓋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咁我就唔會嘥啦，低能嘅我覺得自己。咁我就會搽落我自己嘅，即係，濕疹嘅位置咯。襟用嘅。第二日已經感覺到好結焦咯，係啊，同埋佢起碼唔好痕先咯，好慘。有濕疹嘅人，嗰啲人會有嗰種感受咯，即係話哇，無端端痕癢嗰種感覺係唔舒服嘅。咁我多數用牙籤嘅，你棉花棒咧，我呢個位都有少少，因為唔知咪用嗰啲，有啲人有啲主婦手咧，得唔得唔知啊，但你。為港紙20蚊，係啊，我俾翻港紙佢啊，佢話唔收我錢，我話唔好啦，我俾翻錢你咯，費事好似欠人哋。你用得好嘅，你咪走去嗰度塗一塗咯，咁講。哦，好啊好啊，咁就介紹咗我啦。咁你記住個 logo 啦，我唔再顯示出嚟啦，因為好似免費幫人賣廣告咁，覺得唔係咁好啦。好唔好用嘅，咁你20蚊嘅，咁我覺得你敢唔敢去嘗試咯？如果你覺得你夠膽嘅，你咪去嘗試下咯。你唔夠膽啊，就唔好用啊，千祈唔好用啊，真係。咁我覺得我好貴嗰啲，我都成3嚿水299一支，我都用過嘅。咁我覺得20蚊，我覺得又不妨又嘗試下咯。我都想着短袖衫啊，但係唔得啊，我覺得好唔美觀啊，隻手我喺呢個位置咯，唔美觀咯。嗱，我缺陷咪喺呢度，其實我。即係講，好多缺陷美嘅我都，但係如果相比之下嘅，咁即係講皮膚之下嘅，咁隻手係生喺度嘅 touch wood 都叫着長袖衫啊遮住佢啊，咁夏天都冇辦法㗎，都要着長袖衫遮一遮佢咯，咁就會即係美觀啲咯。咁記住個顏色咯，藍色嘅。入邊係粉紅色嘅，個盒咯。咁如果用得好嘅，咁你咪繼續去買多支係愛嚟後備咯。你啱啱用嘅 everyday 一日用1次或者2次咯，我就用2次嘅早晚咯。但係嚴重啲嗰啲你咪跟足佢個時間或者一日用3次咯。不過如果
醫生話建議你用開類固醇嗰啲你就唔好用啦，唔好同基底一齊用啦。咁費事感染啊！有咩嗰啲佢都係屬於中藥成分咯，就唔係話西藥成分咯。咁係啦，大家有興趣去我自己分享俾你哋知道，有呢樣嘢就個價錢又合理，咁我就覺得試下啦，希望好啦。難得有隻藥膏啊，講到得嗰個女仔有幅相俾我噶，但我冇影到，我下次補翻俾你哋啊。佢又好嚴峻嘅，但即係好嚴重，一粒粒喺隻手嗰度，跟住咧佢影咗相俾我睇翻，跟住搽咗呢隻藥膏之後咧冇晒，好翻晒。但係佢個時間係幾耐咧？1個星期、2個星期，你要等時間咯。係啊，你要2-3個星期咯。咁你都要戒口噶，大佬、小姐、弟弟、妹妹，係嘛？都要時間噶。你想好即係好翻晒，根本斷尾嘅機會率係微嘅，但係起碼叫唔會痕癢咯。你一痕癢好慘噶，即係喂係拗。你大庭廣眾咧拗，哇好核突噶，即係唔係咁衛生咯，即係唔見人哋即係痕起上嚟啫，痕起上嚟，即係濕疹嗰啲人好慘噶，總之佢一痕起上嚟，哇頂啊，想拗又唔係，唔拗又唔係，拗幾下咯，會係咁樣樣咯。咁啊，分享到呢度為止咯，2樣嘢分享，算係咁咯，有分享到俾大家。有冇養分啊？唔知噶，我覺得 OK 咯，我自己認為有咯。20蚊雞啊，呢隻好在嘅20蚊，咁我覺得 OK 咯。咁啊，不妨試下啦，因為有80%人都有濕疹呢個問題嘅。如果幫到你哋嘅，咁我覺得我好開心咯，係咯，即係咁簡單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人哋見到我都嘔。拜拜，唔好開冷氣，環下保啦，唔係環保嘅，咁一條友今日 day off，咁就拍下片咯，咁就有新鮮空氣，咪俾多啲新鮮空氣咯，唔使成日下下都開冷氣咯，太濕啊！如果開冷氣開得太多咧，好濕。我試過頭先我拍段片啊。我唔記得帶咪啊，冇聲，激死我！算啦，係咁咯，我覺得好論盡啊。拜拜。嗱，佢個包裝咧就係咁嘅。如果驚嘅咧，你攞少少出嚟，跟住搽喺，等先，影，嗱，佢個包裝係咁嘅。搞翻實佢先，跟住係啦，食機手背嗰度試一晚，睇下會唔會敏感。因為有啲人咧對皮膚少少嘢都會敏感嘅，好似嚇咯係啦，搽手背咯，咁就會安全啲咯，係啦。咁你試下一晚先咯，搽喺手背。如果佢冇敏感冇剩嘅，你先搽落你自己所謂濕疹啊，或者我都係搽濕疹咋，其他嗰啲我都唔夠膽教人哋搽落邊度啦。咪搞啦，因為誤導人哋唔好意思嘛，費事嘛，呢啲嘢好緊要噶，益澤嚟噶嘛。OK， 搽喺手背嗰度試下先，係咁。拜拜，幾肥隻手。咁我就倒咗啲食鹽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到，加啲食鹽。我哋做乜？轉頭話你知，就係抌落拖地，快乾。
因為我木地板好煩。嗱，木地板有嘅唔好處咧，真係好難乾噶。所以咧，啲人教我咧，加啲鹽啊，加啲洗潔精咧去洗咧，個地板會快乾啲咯。同埋加啲花士靈咧驅蚊啊。但係如果有小朋友有寵物咧，就唔建議咁樣做咯。我頭先拖完好快乾咯個地下，但木地板係唔好嘅其實。如果唔係木地板咧，嗰啲快乾好快乾。講住咁多先，係要補充翻，因為咧，如果你有養狗嘅，或者有小朋友啦，咁你搽咗呢啲藥膏啦，頭先我介紹嗰隻藥膏啦，咁盡量唔好俾佢揩到咯，係啦，咁就預防驚自己唔記得啊。其實係呢啲紙係好有效果嘅，因為你搽藥膏嘛，啲狗啊或者小朋友啊走埋嚟啊錫你啊咁啊，或者啲狗啊你又舐你啊，咁啲狗中意舐人，我要第二，咁你用呢張嘢，你搽你邊個部位啊？你邊個部位咧搽咗藥膏嘅？咁你咪整一整佢咯，起碼你自己有記憶啊。除非你好聰明啦，唔係聰明啊，係記憶力好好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咁樣冚一冚佢啦，咁咪10分鐘 OK 嘅已經。咁你有記憶嘅，咁啲小朋友行埋嚟啊，或者啲狗行埋嚟啊，起碼去揩到咧，你自己知咯，就會避一避佢咯。哦，睇下有冇生物，頭先冇，係啦，避一避佢咯。咁起碼唔會俾小朋友舐到啊，或者啲公仔啊，物件揩到咯。我就會係咁做咯。無論你係搽咩藥膏啊，我都會咁樣敷一敷佢咯。即係你會令到自己有警惕性啊。警惕就話俾人聽啊，次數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我話俾自己聽就係喂，我搽緊藥膏啊，唔好周圍揩啊。唔好濕水柱啊，即係起碼有個警惕性咯。呢樣嘢俾自己啊，呢樣嘢就咁簡單。即係話聲俾你聽先啊，尤其是有小朋友、有寵物係咯，有啲人唔記得噶嘛，搽咗藥膏，跟住又周圍抱小朋友唔覺嘢，咁小朋友揩到，咁係咯，有時抱隻狗仔咁個臉舐幾下，個狗仔整手腳腳啊。揩到咁都唔係咁好咯，即係話聲俾你聽先啊。最後通牒係咁，拜拜。